個個神安力都睇呢啲，見到佢哋英聯集圍啊，今日啲國立人、國立車，兩波鞏固咗佢哋嘅第三位置。不過前場4萬幾球迷，國立。本日の勝利をいつまでもお元に置いておけるアイテムです。皆さんぜひご購入ください。本日は FC マカーゼルビアアルタイスターで販売。オークションは特別セールにて開催します。詳しくはご公式ホームページをご覧ください。そして上下ゼルガチャでは勝利を記念してレフェリーガチャを販売します。選手にキャラクター伝わるビジュアルで戦うゼルビアらしさを詰まった第4弾ゼルビックリーキーホルダーを販売中です。さらに初日限定で試合終了後に場内の発売機にて税込み2000円を購入ごとに特別限定の磁石スクラグリルキーホルダーをプレゼントいたします。どの選手が出るのか結果をお楽しみに。ぜひ試合終了後も本日の勝利の記念として場内の発売店へお持ち寄りください。営業時間は22時までです。好，咁佢呢個今日嘅丁團集圍啊，霸名主場嘅丁團集啊，見到係Vicky，又一戰定江山啦，哇！整個鬼面罩樣，之後亦都係由佢一戰定江山贏咗呢個豪華紅鑽，贏咗呢班生番，呢班生番大慶兒版生番，槍子元呢個隊長。中山龍泰張子元、谷廣生。ただいまメインスタンド裏現地セットでは勝利した選手とドラグセービス会員の皆様のウィニングハイタッチを行っています。ウィニングハイタッチは勝利者の抽選で参加できるドラグセービス会員の特別即係啲百年構想嘅聯賽，佢哋都完成咗基本上賽事啦，剩翻個名次之爭，東岸第3名對西岸第3名嘅名次之爭。周五嘅國立追啊！係啊，你哋巴東足球係啊，一齊錄下。係啦，咁啊，喂，其實今日係好難得嘅，因為J League 啦，佢哋而家搞到叫國立之日，佢哋將某啲比賽咧，其實可能同球會傾咧，就擺佢喺國立度嘅。國立追啊，今日就丁團集圍啊，掛名主場啦，喺國立競技場。就對呢個桃黃紅鑽，咁啊大家唔同嘅縣啦，丁團喺東京都嘅西面啦，咁但係呢個桃黃紅鑽咧就喺呢個埼玉縣嗰邊，嗰個過嚟都係一個鐘頭到嘅啫。嗱，大家過嚟都係比較近。即係首都圈咯，首都圈就話而家佢哋唱緊呢個丁團之歌喎，丁團史歌。啲片會 send 翻出嚟嘅，確實啊，即係咁啊，係咯，喂，其實就即係今日咧呢個戲碼咧，我期望佢滿咗，但估唔到都有44000人啊！咁即係篤數出嚟定咩啊？係啊，同埋今日咧好難得喺5月尾嘅時候都嗰種跳舞姿啊！而家真係好爽啊！淡杯而係呢度，而家今日而家得10幾度嘅啫。睇我仲有羽絨啊嗰度15度嘅啫，而家係。我係臨出發先至笠件羽絨擺上個肩度㗎。係啊，即係我估到原來而家得15度，入口得17度。係啊，就香港而家係咪應該成30度啊？都真係達到個30度啦。呢度都仲係咁舒服啊！而家。我咩啦？越嚟越現象咁點會？係啊，呢幾日聽日仲會12度添啊！係啊。不過聽日你又進攻第2個球場喎。係啊，我哋兵分兩路咯。係啊，聽日你就會過去呢個次城縣嘅綠島嘅球場喎。係啦。睇個主場點樣喺即係東岸封王喎。係啦，即係對 FC 東京嘅。慶祝咯。係啊，叫做開個足節會先啦，但係都仲要打場終極嘅東岸決賽對東岸冠軍對西岸冠軍嘅。我諗都有啲牙教意味嘅，因為始終榜首咧，東岸嘅榜首咁都有啲睇頭嘅。對東京呢邊。係啊，我就聽日個千葉，咁啊睇呢個千葉縣嘅打比就柏市對呢個千葉市縣。係啊，就即係千葉打比嚟嘅。係
拍攝我都想去嘅，即係嗰時恒大嗰時我已經差啲跟埋去。不過一陣間上網可以睇翻花生足球嘅片啦，同埋我啲片都有啊，都開場嘅時候佢哋個氣氛幾好啊。好係啊，即係好似開演唱會咁啊，熄晒燈，跟住又開翻燈，又放火咁樣。今日冇放煙花，已經就係咁噶啦。大放火啊！你話放火咧，少少我大把又火燭又升喎。係啊，所以即係唔緊要啊！呢度 handle 得好過香港應該。係啊，東京 OK 嘅。講咗個話 handle 點都 handle 好過香港嘅。但係如果大家有機會咧，一定要過嚟日本睇一場 J 聯，即係唔係淨係嚟到日本，唔係話淨係飲。